得唔得？我要睇住你嘅步伐，我先跟到㗎。因為我哋3個呢個隊伍咧，係第一個帶，第二個帶，第3個咁樣㗎，所以你一定要顧住我㗎。即係譬如行過見到有啲石，你就話後邊嗰個，即係唯一移咗啦。有石頭棘腳小心，或者有係啦，你遇到啲乜嘢都要話俾後邊聽，知唔知啊？咁我哋先係行山隊啊嘛。得係啦，或者見到嗰棵樹咧會掂到頭嘅，你就叫小心上邊有樹咁樣咯。呢度有條筋。係啦係啦啊，因為有時後邊未必知噶嘛。一個 check point， 一個點，見到上面有條乜嘢？唔係啊，石頭。嗰個叫咩啊？皮姨教佢。見到有黑有白嘅，就係咧每一座山咧最高嘅點，佢就擺條柱喺度咧，俾啲測量咧測個高度嘅，即係話俾人聽個山幾高。我哋而家行上去啊，唔好撳。行上去，使唔使？我哋而家行上去標高柱，係啦，最高呢個位最高嘅，去睇風景。係啦，我哋爆完林，呢度咧你要爆林上去先去到呢個標高柱。落山。未咁快，放飛機啊！我行完嗰條柱之後點啊？咪開始慢慢行走咯。好多粒石。係啊，你呢一粒石咧碎石，你依家唔係行山鞋啊嘛，你行山鞋係唔啱着，咁咧有機會頂到腳嘅，所以一定要慢慢行。呢度，我嚟咗呢度有個大石。OK。又有兩嚿啊！好。有兩隻石。OK， 我睇住。有3嚿石。得。好石粒啊！石粒咧就會跣，有時跣腳嘅。有一級。係。好啦，有草，撥草。哇！山啊，好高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你平時好少上咁高山㗎？睇啲㗎，嗱呢度有棵樹啊，邊度撞到個身嘅，嗱呢度會捉到隻眼嘅呢啲。有個大石。好。有個風車，等陣叫嗰3支香喺最頂。小心啊！